付費支持自由發聲，請支持 MyRadio。大家可以經 PayPal、PayMe、轉數快或者 Patreon 繳交月費。喺度預先多謝大家持續支持 MyRadio 嘅月費計劃。貫徹聲嘶力竭，繼續青筋暴現，身體力行，隔空發功，毓民踩場。現在同你剖析政治。Hello， 大家好，今日係2025年嘅3月26號，禮拜三，而家係晚上10:01咁啊！而家我哋用緊 Facebook 做直播嘅。《華爾街日報》嘅報導咧就係話咩咧？佢就話23號嘅報導嚟嘅，話中國嘅武裝部隊咧，即係共產黨嘅武裝部隊咧，解放軍啦，已經做好包圍台灣嘅最充分準備，係嘛？嗰個叫做咩咧？叫做所謂戰略隔離，會實施呢個戰略隔離，其實係封鎖台灣。咁呢個封鎖台灣係梗嘅啦，係咪？佢之前做嗰啲演習係咪？就係包圍成個台灣島咁多個港口啊，去做演習噶嘛，係咪？佢又唔怕俾你知，係咪？咁好啦，一打起上嚟嘅時候，嗱，其實所謂打起上嚟呢個講法都唔啱嘅，即係佢一要攻擊你嘅時候，係咪？啲飛彈又好係嘛，即係海陸空三軍咁要攻擊你嘅時候，就即係之前做嘅演習全部咧係可以實戰嘅，即係上兩次我都講過嘅，係嘛？咁而家《華爾街日報》嗰個報導就係佢而家個做法係會點咧？佢就用一種所謂戰略隔離，即係話封鎖台灣，係嘛？等你同外界嘅嗰個聯繫咧斷絕，係嘛？咁要牽涉到好重要，就係一個就係能源，係嘛？你90%嘅能源咧，台灣嘅能源要進口嘅，係嘛？咁你就死得㗎啦！呢一個封鎖。另外就係進口嘅貨物，台灣有70%嘅糧食係要靠進口嘅，90%嘅能源係靠進口嘅。如果佢呢一個所謂戰略隔離嘅政策一推出嚟，基本上就係等於封鎖台灣，係咪？咁呢個個都知㗎啦，佢一定係咁樣做㗎啦，係咪？佢唔使放啲飛彈過嚟㗎嘛，啱唔啱？佢就封鎖台灣先，第一步梗係封鎖先，係咪？咁你而家你做啲咩應變咧？請問係咪？一間時唔同啊嘛，喺蔣氏父子年代唔同啊嘛，大佬生罪教訓，以台灣呢笪地方退無死所，係反共嘅基地，你明唔明啊？要反攻復國嘅。喂，都打過2次仗嘅，一個823炮戰，一個古寧頭嘅戰役係嘛？2場戰役，共軍都係冇着數嘅，係嘛？咁啊嗰個時代係嘛？好啦，而家你憑咩同佢打咧？係咪？喂，美國而家嗰個研究或者美國嘅情報好清楚，佢嗰個軍事力量就僅次於美國嘅啫，而家係咪？問題就係、佢打，如果佢要打台灣嘅話，或者即係用武力啊，即係統一台灣嘅話，要即係就係侵台啦，嗰個係嘛？咁呢個就係一定係，喂，嗰個係如果你從戰爭個角度嚟睇，呢個唔會係抗日持久嘅戰爭嚟嘅，所以好大鑊嘅。但係佢有冇條件？係咪？嗱，除咗軍事上佢有呢個條件之外，係咪？經濟啦，係嘛？或者呢一個即係喺而家佢現有嘅條件裏邊，係嘛？點過美國呢一關先，係嘛？或者其他啲民主國家，係嘛？咁佢呢啲佢都要盤算好嘅。咁但係《華爾街日報》嗰個講法就係佢唔使打你嘅，而家封鎖你。所以嗰個講法咧就係令到即係呢種封鎖係逼你去逼你投降啊，逼你跪啫。或者用呢個封鎖令到你唔掂啦，咁要講數，係嘛？就係咁啦。
咁所以呢、個即係其實台海衝突咧，即係我自己，如果大家有聽我節目，我係好悲觀嘅。悲觀咧嗱，我想同大家解釋下就係、第一你係唔夠砌，唔夠砌都唔緊要，你好似以色列咁啊，你得唔得？你唔得啊嘛，民心渙散，軍心渙散，係嘛？內部又唔團結，係嘛？你國民黨你就話佢親共，係嘛？咁你要消滅佢，係嘛？屌你佢而家要同你砌，梗要頂㗎嘛，你要消滅佢啊嘛，係咪？屌你咪大家就內鬥，係嘛？咁你點去對抗呢個外敵咧？你解俾我聽。你成日諗住美國佬會幫你啊？你食撚錯藥。睇下烏克蘭有一個最好例子啦，烏克蘭都賣得嘅，唔使再賣你啦。烏克蘭呢個國家佔嗰個面積有幾大，你知唔知啊？屌你有其中2個州啊，都大過你台灣嘅，係咪？佢又係面對一個強大嘅大陸政權俄羅斯，係咪？台灣又面對一個強大嘅大陸政權呢一個中共，係咪？但係今時唔同往日啦，今時你就人心渙散，軍心渙散，屌你冇人肯打仗嘅。我喺呢度成日得閒就問下啲台灣仔、啲後生仔，喂，你當唔當兵啊？你咪即係有啲人喂去外國啊，乘機博懵唔當兵，係嘛？即係好簡單啊！咁佢老豆老母會唔會俾佢當兵啊？你話俾我聽，明知而家就嚟打仗噶啦，一定俾個仔當兵。仲有啲後生仔都唔會同你上戰場，喂，冇嗰個同仇敵愾，屌你啫，係嘛？跟住你島內有人喺度抽後腿，係嘛？你而家日日都有啲即係藍營嘅人，或者嗰啲即係藍營嗰啲即係名嘴，日日都喺度屌你咩啫？係講咩咧？就係、喂。一路就係即係個態度好消極嘅，同埋即係要你喂你唔好挑釁佢啦，係嘛？叫你唔好啊撩起佢啦，唔係呢個問題都講呢啲都完全牛頭唔搭馬嘴。你挑釁佢又好，唔挑釁佢又好，佢一定搞你嘅咧。佢時機成熟、條件成熟，佢就會搞你嘅，會俾你咁樣再搞落去噶嘛，係咪？所以你賴清德你而家喂。話佢係敵對勢力冇意義嘅，對佢嚟講，你睇佢有冇回應？佢費撚事睬你，係咪？亦都唔會因為所謂向中共國宣戰，跟住佢就即刻打你，佢唔會。OK， 而家好明顯睇到係咁噶嘛。咁當然美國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因素，佢要考慮啦，係咪？咁所以你喂今年係嘛？即係今年啊，即係可能唔需要去到年底年中，呢個習近平就一定去華盛頓。同呢個即係 Donald Trump 見面㗎啦 ，OK 係嘛？咁 Donald Trump 又話：he's very nice, he's my good friend。咁你誒慢慢諗啦，係咪先？係嘛？華爾街日報呢個報導就係話咧，其實佢嗰個講法咧就係，即係嗰條標題就係中國已經準備封鎖台灣啦，嗰條題目就係咁樣嘅。咁佢好具體講嘅，佢話即係咧。呢個北京對台灣嗰個封鎖計劃已經到咗一個前所未有嘅準備階段，係嘛？咁佢哋嘅消息來源咧就話，根據美國官方嘅分析，即係中共咧可能喺近期嘅軍事演習對台灣實施封鎖嘅，包括即係擴大同埋增加呢個海警部隊啊，切斷嗰啲海底電纜啊等等，做呢啲嘢㗎啦，已經係嘛？嗱。即係喺台灣可能有人覺得呢啲係危言聳聽嚟嘅，咁但係即係呢個報道嘅內容咧就話佢哋係根據美國官方嘅分析嘅啊。咁美國嘅媒體即係引述呢個美國政府內部嗰啲分析資訊嚟做研判，咁啊好正常嘅喎。佢做新聞嘅角度嘅一定係咁樣做㗎啦，係咪？咁另外即係美國嗰個情報體系對嗰個媒體嗰個保密能力咧，即係因為美國有言論自由、資訊自由流通。嗰啲記者神通廣大係嘛？咁就有可能有啲即係所謂機密嘅消息都會泄漏咗出嚟都未定嘅。咁但係呢個唔係佢自己美國軍方嗰啲機密消息，而係即係佢哋掌握嘅情報，同埋佢嗰啲研究分析，即係得出一個咁嘅結論啊嘛！你明唔明啊？所以
其實個劇本已經寫好晒喺度㗎啦，即係美國嘅軍方或者啲情報機構都會咁樣睇嘅，係嘛？我哋睇翻另外一個新聞咧，就係、美國呢一個軍方咧，佢呢個戰略司令部嗰個司令咧，即係喺個國防大會，即係日前有一個國防大會裏面表示，即係隨着呢一個即係中共國不斷嘅即係加速軍事擴張，係嘛？咁呢個解放軍可能會喺2027年奪取台灣。呢個咧就係美國軍方嗰個講法嚟嘅。OK， 嗱，你將《華爾街日報》加埋美國軍方呢個講法，咁你台灣係嘛？咁係咪應該戒慎恐懼，去諗下點樣應付咧？係咪？而家我哋睇到嘅新聞就係、屌你咩！你做撚埋啲無謂嘢係嘛？而家你落去個總統落去個即係下落呢個即係其他啲院士做嗰啲即係民防嗰啲演習，屌你真係打到嚟嘅時候，呢啲民防演習有咩意義啊？請問係咪啊？我今日喺其實今日凌晨定琴日，我喺 Facebook 發咗段嘢，睇嘅人又唔多嘅，啲人又唔會 like 嘅，好多都係咪啊？即係我係講出我嘅憂慮，係咪？即係我哋個憂慮咧，就係唔係長他人志氣滅自己威風，而係你睇到而家台灣內部，屌你老味，你自己都唔團結，係咪？你嗰個執政黨係嘛？你就千方百計，屌你咩就係要消滅啲反對黨，咁你點可以消滅晒啲反對黨嘅咧？有咩可能咧？你就要長期執政係嘛？咁你搞呢啲嚟搞嚟托咩？而家大敵當前係嘛？喂，真打你嘅，而家唔使打你嘅添啊！封鎖台灣，呢個我以前成日講嘅，係嘛？佢會做嘅咧，第一步一定係封鎖你，係嘛？佢係大陸，你係島，係嘛？佢成個島封鎖咗你，切斷你對外嘅聯繫。正如我頭先所講，台灣90%嘅能源係進口嘅，70%嘅糧食係進口嘅，點搞咧？係咪？屌你老母，成日攬住個護國神山，護國神山啊！我啲晶片唔賣俾佢添啊，咁啊佢需要呢個台積電嘅晶片，你真係發緊夢。屌你乜呢個護國神山有50%嘅股份啊！即係屌你持股量啊！係美國嘅，70%係外資嚟嘅，係咪？管理係而家喺台灣呢個台積電，係咪？屌你咪而家變咗美積電嘅啦，就嚟好快，係咪？即係你要將呢啲嘢、呢啲真相話俾啲民眾聽嘅，大佬。但係台灣人係好可愛嘅，佢關人撚事嘅，馬照跑，舞照跳。屌你咩啫嚇？股票繼續升，不過股票呢輪就唔係啦。即係上次我都有講，好留意最近呢2-3個禮拜台灣啲股市係好撚恐怖嘅，其實係冇大升嘅，係咪？升就升少少幾廿點都夠膽死嘅。喂，你2萬幾點嘅升幾廿點、100幾廿點嗰啲叫升啊？就係1、2隻股票升，係嘛？台積電而家跌到900幾蚊，由1100幾蚊跌到900幾蚊啊，大佬係咪？所以跟住落嚟個經濟其實都係有問題嘅。咁而家你自己而家呢種做法係嘛？即係我哋睇到就真係好驚，不過啲人係唔信嘅。我又唔係話講得好直白，不過我即係我自己喺呢度呢幾年觀察到，嗱我呢度咧有好多公務員嘅朋友啊，有好多新聞界嘅朋友，係嘛？我喺呢度咧基本上除咗即係我圍內一紮啊，我哋啲即係香港自己有啊，得嗰10個8個間唔中食下飯之外，其他香港人我哋絕少有聯繫嘅，係嘛？因為冇意義，我覺得係嘛？你喺度搞咁撚嘢組織嗰啲，我更加唔會行埋去，係嘛？你有啲咩活動，哇，更加唔會參加，係冇撚意義嘅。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喺全世界嗰啲香港人組織都係冇撚意義嘅。而家你睇過香港議會搞咗啲咩出嚟？你話俾我聽，嗰啲候選人，我睇撚到個紮候選人我都暈咁滯啦，係咪？係嘛？跟住咧就屌你咩就大家為咗爭權奪利就大打出手，即係等於我當年我89年7月我就去美國
6.4之後1個月我去美國係嘛，跟住我接觸到好多民運人士嘅，即係有一段時間我喺嗰度咁啊接觸到好多即係啱啱走去嗰啲人。後尾跟住咧嗰幾年我有去美國嘅時候咧，都有同呢啲即係民運人士有啲都有聯繫嘅係嘛。其中一個就黃希哲啦，係咪？佢仲係早期添啦，係嘛？你一節大字報個時代係嘛？咁就90幾個山頭咯，大家係嘛？做埋啲無謂嘢係嘛？完全冇意義嘅。如果你問我係嘛？咁所以喺呢度咧，我就唔會接觸啲香港人嘅。嗱，我接觸嗰啲咧就係佢揾我有事係嘛？我做得到嘅，我幫手就咁多嘢啦，係咪？你有咩組織？屌你咩有咩活動？開咩論壇？你唔使預我 ，OK 係嘛？屌你咩我哋點去參加？你有陳健民，有沈旭輝，屌你咩有呢啲咁嘅柒頭嗰啲活動啊，大佬係咪先？係咪？咁你一定唔會噶嘛，係咪？呢度都有紮民主派人士㗎，係嘛？屌你咩全部都支持民進黨嘅，係嘛？其實大家即係可以思考下咧，即係其實唔係淨係台灣嘅問題係嘛？香港人或者海外嘅啲華人、香港人，即係台海如果發生戰爭，嗰個影響係好大嘅，係嘛？係好大鑊嘅，可以話即係沒有人是孤島，係嘛？我今日即係。係啦，琴日咧深夜時間手痕咁寫咗一段咁嘅嘢啦。保女士從內部攻破，海上長城必將淪陷，真係㗎，呢個係我嘅好主觀嘅睇法，係咪？即係我嘅意思就係話，即係我喺呢度睇到嘅情況就係，你話你係亞洲民主燈塔，係嘛？屌你咩？你民進黨為咗可以永遠掌握權力，係嘛？你不斷喺人民之中去尋找敵人，屌你！蔣介石嘅安內攘外即係當年先殺共產黨先，剿共先係咪？然後先至抗戰。喂，日本仔都殺到嚟啦，係咪？咁先後來先出現呢個西安事變係嘛？楊虎城、張學良係嘛？屌你西安挾持呢一個蔣介石逼佢咧就即係國共合作，屌你咩一致抗日係嘛？咁然後即係喺1937年嘅7月7號盧溝橋事變之後即係然後就宣布全面抗日係咪？我出呢個 post 咧，到而家得122個人 like 嘅，屌你媽！我出前嗰幾日出嗰個 post 話，即係阿太話今晚食好啲咁啊，又有蝦，又有蟹，又有魚嗰啲餸，屌咩成1000幾人 like 啊！係咪？你幾撚冇意思啊！真係，但係我都要寫 ，OK 我都要寫就係即係我有啲台灣朋友睇完都有揾我㗎，都問我㗎，係嘛？不斷喺人民中尋找敵人黨政軍司法傳媒，加埋嗰啲民粹霸權係嘛？屌你呢度有幾個網紅嘅4叉貓啊、8囧啊係咪？屌你呢一紮係嘛？咩閩南郎定咩咁幾個好撚犀利嘅啲流量，全部都係民進黨嘅側翼，日日咧就喺度搞事搞非搞屎，全部都搞屎棍嚟嘅 ，OK 係嘛？咁我哋只係做一樣嘢嘅啫，係咪？全方位去討伐異己撕裂族群，無所不用其極。我是中國人，屌你啦咩大撚毛啊你！即刻俾人出征。有一個中學校長係嘛出咗個 post 話我是中國人，兩岸一家親，仆街！家長投訴，跟住圍剿佢，屌你！而家喺呢度有啲咁嘅事發生啊，經常有，你咪黐撚咗線啊！你話俾我聽。呢個係一個多元開放社會嚟㗎嘛，有咗民主政治之後係咪啊？唔得，意識形態都唔緊要喎，你有你嘅意識形態，你係台派，我就中華民國派，唔撚得，你中華民國派就即係投共派，咁你個國家名係咪叫中華民國咧？屌你老母真係，你個國家名叫台灣共和國咩？人哋話我係中國人，咁有咩問題咧？
呢個中國兩個字就俾共產黨搞撚死咗嘛，係咪？所以我哋喺香港都有好多人好撚忌諱中國兩個字㗎，係嘛？我是香港人，我香港人，唔係中國人。喺政治上，我哋唔係嗰個中華人民共和國嘅中國人啊，係嘛？但係文化嘅即係歷史文化嗰個認知度，我哋係中國人嚟嘅，大佬。屌你老味真係！就算我主張本土，推動本土民權，係咪？我係香港人，咁但係你喺文化上，你係咪中國人啊？屌你老味真係！你講咩文嚟㗎？係嘛？咁點可以咁樣嘅啫？呢度明明叫中華民國，而家叫中國都要簡稱中國都唔得。咁好啦，你參加啲國際組織叫中華台北，係咪啊？你攞金牌奧運去亞運叫中華台北，咁共產黨特登玩鳩你叫中國台北隊，係咪？咁但係實際上係中華台北，中文名就係中華台北 Chinese Taipei，OK？呢個奧林匹克國際奧林匹克委員會係嘛？即係定嘅，即係呢個台灣係當然係委屈啦，自己中華民國係咪？咁你如果咁樣計近時係聯合國創始國添啊，聯合國安全理事國嘅成員之一係咪？咁但係共產黨嘅中華人民共和國取代咗中華民國成為呢個聯合國嗰個中國席位嘅代表啊嘛，大佬係咪？咁所以個國際社會裏邊，咁你得個屌你啦咩？即係喂，得10零個國家承認你係咪？就嚟分分鐘變個位數，咁就冇計啦，係咪先？好啦，你話台灣優先、台灣主權呢啲，我覺得全部都冇問題㗎，係咪？你有部憲法喺度噶嘛？我咪成日講你屌你咩？你廢咗呢部憲法咪得咯？所以而家佢千方百計都係要搞台獨㗎。佢如果大罷免成功，將你呢30幾個區域立委罷免晒，再選過去民進黨當選超過2/3，咪可以修憲咯。咁咪修憲就得㗎啦，搞撚掂㗎啦，係咪？咁咪即刻迎接呢個戰爭咯，冇所謂㗎，係嘛？你話佢反共咩？佢根本唔係反共，屌你老母佢係反華，屌你佢反咩共咧？係咪？好多人話民進黨反共，民進黨從來都不反共，屌你真係勇於內鬥係嘛？屌你！咁所以我話堡壘就係必從內部攻破係嘛？即係呢個70幾年來，喂台灣過咗79年嘅太平日，咪睇先1949年係咪？過咗76年嘅太平日子嘅呢度，呢76年嘅太平日子唔係僥倖得來嘅，大佬，你係靠前人，屌你咩艱苦經營，屌你咩去捍衛呢個海上長城，你而家呢度啲藍營係嘛？咁你打仗，咁有啲佢咪投降咯，屌有啲咪走頭咯。係嘛？民進黨亦都係有啲會投降，屌你有啲人喂勢色唔對，屌錢同人都走咯，邊撚個去打上戰場啊？我講嘅1000%係嘛？唔會打仗。而家共產黨喂佢咁多資源，佢做咁多研究，佢係好清楚你島內係嘛？無論政治、經濟、文化、學術。佢清楚到不得了，亦都統戰咗好多人，呢個係事實。你屌你咩賴清德今時今日先行出嚟話我反統戰反滲透，係咪？屌你乜嗰個全部就係打壓異己嘅藉口嚟㗎嘛，係咪？你呢度各個層面經過過去嗰段咁長嘅時間，兩岸交流，你幾撚多人俾人統戰咗，係咪？如果講統戰嘅話，所謂統一戰線，喂統戰嘅意思就係佢嚟交朋友，係咪？屌你咩？喂，令到你對佢有好感係咪？跟住就大家都係中國人，咁復興中華民族，我哋有志一同，咁佢就達到目的㗎啦。呢個係另外就用錢嚟收買你啲人，係咪？收買你嗰啲名嘴係咪？收買你嗰啲退休將領或者政客係咪？收買嘅目的就唔係叫你做特務做間諜，而係你幫佢講好説話係咪？所以佢而家成日就有一個即係界線好撚模糊嘅，
如果你批評民進黨咧，就係你俾佢收買咗啦，咁樣就係中共同路人啦。我屌你啦咩？我哋鬧中共，喂鬧咗幾十年啦，今時今日都仲係叫佢共匪啦，阿哥，咁就唔使鬧得你民進黨啊！啊屌你老味真係，你民進黨有邊個政治人物對共產黨或者係對呢個政權嗰種批判，喂同我冇100分啊！屌你咩60分，黃毓民嗰個表達方式，我都話你好嘢。你班冚家產喺度所謂抗中保台係打嘴炮啫嘛。我哋喺香港屌你老母同共產黨係面對面鬥爭嘅 ，OK？ 要毀家輸難嘅，屌你咪坐監嘅要，你老味啫。即係睇翻呢兩段新聞咧，即係我就一啲我唔會覺得奇怪嘅，不過我攞出嚟講就係、喂，即係殺到嚟嘅啦，而家係咪？我嚟呢度第2、3年，我已經覺得呢笪地方，屌你乜，我遲早又要走多次㗎啦。雖然我都70幾歲，我諗住喺呢度點安安定定度過晚年都唔得啦，而家我啲仔都唔肯俾我喺度啦。我啲仔孫全部都係北美，係咪？得我哋兩個老嘢喺呢度，係咪？咁本嚟舒舒服服呢度係咪？又可以繼續咧發噏風，跟住我時候婆就話：你再講啦，屌你咩遲早就好似嗰個陸配咁俾人驅逐出境啊！我話唔得㗎，我係有中華民國身份證嘅國民身份證嘅，屌你兩味，佢唔可以，佢可以拉我去坐監，係咪？佢唔可以驅逐我出境嘅 ，OK？ 但係呢個陸配就唔同，佢係攞居留證，係嘛？移民處個行政命令就可以搞掂你，你明唔明啊？係嘛？啱好唔啱好係另外一回事 ，OK？ 咁佢喺個喂，屌你咩利用抖音嚟喺度，屌你喺度鳩噏係嘛？支持和平統一，如果唔係就會武統咁講呢啲嘢係嘛？你唔啱聽，你趕鳩佢走係嘛？咁啊，佢都冇計嘅，佢都要走㗎，係咪先？係嘛？咁但係呢度會令人諗起另外第二啲問題啦嘛。而家就係佢話支持我，你話佢鼓吹武力，而家話佢鼓吹武力，咁我一諗，屌你啦，俾佢做一個喺抖音度鳩噏嗰分零兩分鐘，嗰、那個鼓吹武力，鼓吹係犯法嘅咩？咁撚奇怪嘅，係咪？所以我諗下，因為我哋呢啲人都係不吃人間煙火，係嘛？而家個個都認為啱嘅，屌你係咪啫？係嘛？總之你喺度發表親共言論，最好係捉你老母去打靶，係嘛？一係就坐監，係嘛？即係好似老蔣當年咁樣，你主張台獨，佢就拉鳩你，係嘛？你同共產黨有來往嗰啲就匪諜，就坐監，屌你老味，係槍斃都有，係嘛？而家你係一個民主國家，你可以做呢啲嘢咩？呢、個唔牽涉到佢啱定唔啱，係咪？即係等於香港人都好而家好撚憎共產黨嗰啲。佢唔係淨係憎共產黨，佢好撚憎中國人噶嘛，一樣啫嘛，係咪？你大家睇到網上嗰啲打飛機嗰啲貼你就知啦，係咪？我就係實事求是嘅，我係講件事嘅啫，屌你咩啫，啱唔啱啊？係嘛？咁你講件事就會屌鳩個人㗎啦，係咪？咁好啦，如果個個都係咁樣嘅時候，或者絕大多數嘅人都咁撚柒嘅話，咁呢啲中國人嘅素質有問題咯。你要咁樣做一個。即係 base on 個事實，然後做一個咁嘅所謂客觀嘅評論先得嘅，你明唔明啊？係咪？喂，我哋喺香港屌你咩？即係老實講，大家睇到噶嘛，係咪？喺政治上屌你乜啲共匪奴才係嘛？而家佢哋話事，咁你睇下我哋當年嘅同民建聯啊，嗰啲咁嘅鬥爭啊，同啲建制派鬥爭，咁啊好明顯噶嘛，個立場好清楚噶啦嘛，佢係共產黨嘅人啊嘛。係嘛？你信唔信都好，係咪？即係呢度真係海上長城，好快淪陷。休息一陣。